今日豬飛湯就揸住我把車中意玩反車啊！我哋行啦，我哋行呢邊喎，先生呢邊喎。呢邊啊！你嗰邊啊？你返教會啊？上去？你上去返教會啊？你上去返教會啊？你上去返教會啊，先生？你上去做咩啊？返教會啊？你啊，你大路啊！而家玩反車，有咩好玩啊？把車，你玩咩啊？搞掂下，搞掂咪好咯。阿婆都驚住你。把遮啊爛啊！哎呀，把遮啊！正所謂田雞過河各有各人，你唔好啦！把遮各有你即係返教會啊？上去？你上去返教會啊？上邊基督教教會嚟喎，係咪啊？返教會啊？練翻首主禱文啊？唱翻首歌啊？把遮幾金使喎？呢度啊，教會啊，係咪啊？你返教會啊？啊？光歸上帝啊？係咪啊？唔開放喎！哎呀，你攞把遮嚟崇拜我哋嘅上帝啊！咁呢個揮旗啊，睇咁咪正咯！呢個咩揮旗啊？呢個係八字形揮旗啊！冇記錯啊！呢個就係。呢個睇咩？撞風仔，甩咗啦，爛咗啦。爛咗啊？係唔係？未啊！你行返落去啦，先生。你再上遲到喎，係咪想攞遲到紙啊？係咪想攞遲到紙啊？啱過咗差唔多得個11分鐘啫喎。你想攞遲到紙啊？ 11分鐘就啱過咗幾分鐘。想攞遲到紙啊？係啊。何文田嚟嘅啊？呢度其實已經何文田嚟嘅，想同你講。上邊就係何文田嘅居屋。正啊，把遮。把遮有咩事啊？日日都係咁噶啦，俾你搞到。係啊嘛，冇見過咩叫放風燈，擺遠啲，頭靚啲啊！呢咪叫放風燈咯。真係仆咗落去。哎呀咩啊？後面咁邊太高估啦！太大風啦！好大風啊！要冇將把遮冚喺呢度啊？你冚咯，冚喺個鏡頭度你。你部手機爛咗未啊？未啊，我哋行返落去啦，不如。多幾次要唔要？你行啦，行返落去。你行返落去啦。唔好再講。普通話即時翻譯啊！我普通話有個免費的啥呢？你看還不說是那個以色列的話。佢話佢個普通話係好好噶，跟住話而家話。我話仲不如話有普通話翻譯。個教會寫嘅有普通話翻譯啊！你把遮咩事啊？仲勁過皇帝喎而家。仲勁過皇帝喎！放風箏啊！2025年嘅風箏你發明啊？玩咩風箏啊？爛咗你賠啊！我玩唔起啊，大佬，我賠唔起啊！我賠唔起，呢個應該60幾蚊嘅啫喎，咁都賠唔起啊！咁我賠得起。不過事實係咧，你要係30號嗰日，你撞帝嗰日，幫我叫醒我媽，我唔係幫我埋單㗎啦。你叫得醒就得啦，得到啦。我要你阿嫲開翻間補習社啊，叫你做補習老師啊！Yeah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個補習社啊？哎呀，
咪球啊！補習先翻嚟。我個補習社閂咗門啊！你又話咩複測啊？屈落去啦，拎遲到紙㗎啦，再咪校長過嚟等你啊！有人幫我整，你把聲幫我整8零咁咪啱咯。我要行翻落去啦。你吹啊！會吹咯。吹嘅。你有權力叫佢吹啊？喂，大佬。係，冇反應啊，廢咗。冇反應啊，廢咗啦，賠咯，賠錢。唉，收工啦，唔好影啊，唔好影啊，拜拜。唔好影啊，唔好影啊。再見啦，嗰陣時啲人幫我有促銷。今次啲特色啊，個鏡頭唔肯走啊，中意轉圈啊。貴，就招了頭髮的好。你幹嘛？這個不要了，來當。